Hello，大家好啊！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今日話啦，我哋又嚟到石嶺銀灘銀海北區呢個小區啦，都係揾到一套呢個頂樓嘅呢個筍盤啦。景觀視野非常之開闊，望山景嘅。主要話啦，75個平方，價錢30萬就可以攞低。景觀非常之輝揚，非常之開闊。主要話啦，我哋銀海北區呢個小區嘅話啦，都係2017年、2018年先至收樓嘛，到而家都係8年左右時間啦，都係保養得比較新淨啦，好舒服噶。咁可以望下呢邊嘅花園情況啦。可以睇見呢邊嘅花園都整得幾好噶。同埋啦，我哋呢套房嘅話啦，都係保養得比較新淨噶。咁嘅話啦，不妨跟住我哋鏡頭，我哋上去望望呢套房啦。好，咁我哋而家嘅話啦，就嚟到我哋呢套房嘅呢個門口啦。咁我哋睇下呢套房嘅呢個情況啦，75個平方啊，2房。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入戶門，都係嗰時開發商嘅交房標準嚟㗎，都係冇改變嘅。到時可以換翻個密碼鎖啦，都係比較實用啲啦。同埋啦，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餐廳同埋客廳嘅呢個位，哇，真係好闊咯，空間真係 OK 嘅，好大。呢邊嘅話啦，係擺咗張可以伸縮嘅呢個餐台，就可以展開，可以擺坐低更多人都冇問題嘅。呢邊嘅話呢，係擺咗呢個櫃啦，擺咗呢個鞋櫃啦，都比較實用啲啦。門口嘅話呢，呢個位就係呢個好事對講機啦，都係有嘅。如果話你朋友係1樓想約嚟，可以喺呢度打電話俾你，你可以幫佢開呢個門，開嗰個1樓嘅門，佢就可以約嚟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客廳嘅呢個情況。哇！呢個開間都好大，3米幾呢個大開間，同埋啦可以睇得見。呢邊嘅藍色嘅呢個梳化嘅話啦，業主係基本上冇點去用過嘅，同埋啦呢個電視櫃、茶几都係全新嘅啦。呢個牆話啦都係保持得好新淨，就唔會污糟啊，唔會脫皮啊，都唔會嘅。主要話啦，呢個位話啦可以睇見呢個因為係個頂樓嘛，佢呢個頂係比較高嘅，有個6米嘅呢個高度，係呢個上邊啦。可以喺呢度做個呢個樓梯可以行上去，嗰邊可以拐個房間出嚟，都係冇問題嘅。就75平方嘅話啦，完全係可以拐到一個3房出嚟嘅，冇問題嘅。同埋啦，可以睇見呢個窗簾都係6米嘅呢個定做嘅呢個窗簾啊，哇，好長嘅呢個窗簾，就好似別墅咁咯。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露台啦。露台嘅話啦，都係有5個平方左右啦，5個平方左右。同埋後期嘅話啦，一定係要喺呢個頂呢個位置裝翻一個呢個就係嗰個平台，就好似嗰種嘅玻璃嘅嗰種平台，一定係要嘅，防止嗰啲雨水啊掉落嚟啊。同埋啦，可以望下呢個露台呢個景觀啦。呢個話啦係正東向㗎，啱啱好可以望呢個日出。好舒服㗎，望晒整個呢個山景，同埋咧嗰邊村莊都可以全部望晒。嗰邊仲可以望到少少維港灣，都可以望到嘅。景觀係相當之唔錯，相當之輝揚㗎啦。可以睇見我哋嘅室內都好光猛㗎，好光猛啊，真係。咁我哋睇下呢個廚房情況啦。廚房嘅話啦，可以睇見係一字形嘅呢個廚房。主要話啦，呢個業主嘅話啦，買咗呢套房之後係從來未過嚟住過嘅。係可以睇見呢邊係擺雪櫃嘅呢個位啦。呢個話啦係開發商贈送嘅嗰個油煙機啦。可以睇見一啲油漬都冇。同埋啦，呢個係嗰個開嗰個燃氣爐嘅呢個頭啦，可以開2個頭喺呢度。下邊呢啲儲物空間都係 OK 嘅。都係保持得好新淨啊！到時整下衞生就得啦。咁我哋出嚟呢邊啦，可以睇見呢邊係一個贈送嘅一個生活露台。點解話業主係冇過嚟住過啦？因為你睇呢個燃氣表，燃氣表仲未去開通嘅，同埋咧呢個熱水爐都仲未去開通嘅。所以話啦，到時你買咗呢套房之後，仲要去燃氣公司開通燃氣表呢種，到時飛仔都可以帶你過去啊，全程幫你整好晒嘅。同埋呢邊嘅話啦，都係個洗衣機嘅位啦，全部係
都有嘅。咁我哋睇下呢邊嘅房間情況啦。可以睇見呢個房間嘅話咧係一個4D 嘅房間啦，係一個次臥，都可以擺個1.8米嘅呢個大床。喺呢邊嘅話咧都可以擺個到頂嘅衣櫃，儲物空間都 OK。主要攝影師可以望下呢套房嘅景觀。呢套房都係一視無敵山景嘅，正東朝向，都係採光好好嘅。同埋啦，可以睇見我哋銀淮北區呢邊，因為收樓到而家都係8年左右時間啦，都係算10零人睇二手樓比較新啲嘅，所以話可以睇見呢度係嗰個瓷磚嚟嘅，唔係之前嗰啲木地板。如果話木地板啦，就比較容易變形咯，就冇咁實用咯。我哋睇下呢個主人間，主人間可以睇見。業主嘅話咧，都係擺到咗呢個梳化，呢個梳化嘅話咧，其實可以放落嚟嘅話咧，都可以喺呢度瞓覺，都 OK 嘅。但係後期嘅話啦，你如果係買咗自己住啦，一定係買個1.8米呢個大床啦，喺呢邊定製嗰個衣櫃啦，都比較好睇啲咯，美觀啲咯，同埋可以都睇見呢個房間嘅呢個景觀啦。都相當之唔錯，可以望晒呢個山景，同埋維港灣嗰邊都可以望到。呢邊嘅話呢，就可以做翻一個電視櫃都可以做得到嘅。都冇嗰啲漏水滲水嗰啲痕跡啦。咁我哋睇下呢個衛生間啦，可以睇見呢個衛生間都係帶埋個窗嘅，同埋呢邊嘅鏡啊呢啲啊，全部都係有，全部都係嗰時交房標準。乾濕分離啊，呢啲全部做好晒嘅，都係保持得好新淨，一啲污糟都冇。然之後啦，我哋呢套房嘅話咧就差唔多睇完啦。我哋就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其實呢套房嘅話咧係 OK 嘅，因為係頂樓嘅產品嘛，75平方2房。30萬就可以攞低，都可以拐到一個3房出嚟嘅，因為呢個高度係有更高啦。主要話啦，呢個頂樓嘅呢個位置啦，好光猛嘅，呢個採光真係好，同埋啦可以睇日出，望晒成個呢個山景。主要銀淮北區呢邊嘅位置呢都算唔錯嘅，喺下邊小區民好，都有京橋巴士，只需要25蚊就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深圳羅湖口岸嗰邊。1個鐘多啲都可以過去，去街市都係200米左右，直接行路過去街市。如果話去沙灘嘅話咧，民好有穿梭巴士，都係5分鐘左右帶你去嗰個沙灘，免費嘅呢個。如果話呢期嘅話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呢個視頻。如果話你中意呢邊嘅房，或者話你中意10零銀灘，不妨幫飛仔點個訂閱啦。下期就帶你睇其他上盤。如果話你想過嚟睇樓都冇問題，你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飛仔講啦，飛仔可以安排專車直接去蓮塘口岸同埋啦羅湖口岸嗰邊車你過嚟睇樓都冇問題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